好，係啦，你可以講噶啦。咁係一個關於10年前嘅，咁我做緊地產嘅。咁當時就有個炒家盤，係就唔俾咗鎖匙我公司嘅。咁帶客上去睇啦。咁通常炒家盤咧都係吉噶。咁好上到樓，咁做翻應該做嘢，敲一敲門啦。係啊。跟住就開門啦。咁一開門入到去，咁我同我個客都好大反應。點解？因為見到有個女人，咁間屋完全係好似住緊咁噶，有家私有成。咁個女人喺度食緊西瓜。一個人咁樣？仲有2個小朋友。係。咁我入到去，咁其實好驚訝咯。當個客都會覺得，咦，點解會咁嘅？係咯，話明係吉噶嘛，咁樣係嘛？係咯，咁但係當時解釋唔到，咁就同個女人講啦。我哋上嚟睇樓㗎咁樣。咁 OK 啦，咁佢又冇應我冇情，咁就同個客入去睇啦。咁睇完行完個圈咁就走啦。咁啊仲要俾個客鬧咗餐添。話乜嘢？即係話點解你帶佢上嚟一間？係咯，話明係吉盤嚟噶嘛，咁點解會有人喺度住嘅？咁送走咗客之後咧，就即刻打翻俾個炒家，就問翻佢啦，就話咦，點解個盤有人住㗎咁樣？咁個炒家都覺得好驚訝啦。咁就請我上去幫佢睇多一次。好啦，咁我當時其實我驚㗎啦，已經係點解會咁嘅？因為其實之前都睇過㗎。咁因為其實嗰個樓盤係死過人㗎。嗰個單位係咪？定係？係啊。所以係好低價㗎。咁好啦，再同個男同事一齊再上去睇啦。咁同樣都係上到去敲敲門，咁就開門入去。咁跟住真係好驚啦，因為入到去係冇晒嘢㗎。嗱，你話你一個人就當係眼花啫，係咪先？你個客都係見到噶嘛，其實係咪？係啊。咁跟住點啊？大家？咁佢開燈咯。開燈，跟住就斬咯，啲燈喺度斬。跟住又把女人聲。你哋唔好再嚟啦，呢度係我屋企咁樣。喺邊度傳出嚟啊？喺好空曠嘅聲音咯，感覺到係，因為間屋已經係冇嘢噶啦嘛。大家真係雞飛狗走噶咯，走晒啊！跟住係走晒。咁呢間屋其實係發生過咩事咧？我記得就係開煤氣自殺噶。仲要自殺添？係啊。係咪就係呢個女人啊？其實係一家人嚟噶。哇！咁係真係發生過噶呢件事？係發生過噶，係啊。咁你當時，但係嗰個炒家，咁佢點解會買呢一間屋咧？低價入啊嘛。就係因為咁嘅原因。係啊。咁你哋都會接嘅，其實都會，即係如果你收到嘅一啲咁樣嘅單位，都照做。會，但係如果有客人真係想睇嘅時候，我哋都會講咯，因為呢個係唔可以唔講噶嘛。係，咁但係嗰個炒家佢知噶嘛，其實係咪？佢知，佢當然知啊，所以大家咪知。其實當我打俾佢同佢講嘅時候，佢其實佢已經係意料到係啲乜嘢咯。係。嚇。咁之後呢個盤點啊？好似係俾一啲巴基斯坦嘅人租咗。嗰啲反而可能冇乜事嘅喎，會唔會咧？溝通唔到，我諗係。係咪可能溝通唔到？真係喎，佢哋唔信呢啲嘢啊嘛，可能係真係。係啊。結果知唔知有冇咩問題啊？後來聽講係冇㗎。都冇問題係嘛？係啊。咦？你講緊嗰單唔係最出名嗰單，唔係香港㗎係嘛？荃灣中心。得啦，咁我講。OK。因為之前嗰單即係話我記得佢烹夫嗰單係嘛？都係話空宅一排啦，唔敢住啦。咁但係俾一啲外國人入去住咧就冇事嘅，就咁。係啊，我諗係溝通唔到咯。係咯。係啊。係咁多係咪？係啦。好啊，多謝電話，唔該 Catherine，好，拜拜。